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禪修療愈1分鐘，我係遠峰。今集想分享嘅題目就係點解要讓心充分地任運呢？心性如同虛空，本自清明，廣大無邊。當我哋唔再試圖掌控或者改變心嘅自然流動，就能夠體驗到佢原本嘅周遍一切無所障礙嘅特質。呢一份嘅周遍性並非透過努力而獲得，而係透過放下執取而自然顯現嘅。就好似天空不曾阻擋雲朵嘅來來去去，心性本身亦都從未真正被任何嘅念頭或者情緒所束縛。真正嘅放鬆並非係昏沉或者散亂，而係一種警醒而柔軟嘅狀態。喺呢一種狀態入邊，我哋既唔會好繃緊地去執取，亦都唔會逃避當下嘅經驗，而係保持我哋嘅覺知開放，就好似一塊鏡映照住一切，但係唔留痕跡。有4點我哋係可以做到嘅。第一就係停止試圖去操控我哋心念嘅衝動，允許佢自自然然咁樣生滅。第二就係維持清明嘅覺知，唔落入昏沉或者散亂嘅狀態。第三就係對此時此刻嘅經驗保持開放，無論佢係點樣都好。第四就係喺呢一份覺知入邊安住，我哋英文就係 rest of 呢一個awareness，唔費力亦都唔做作。當我哋嘅心完全放鬆嘅時候，佢就會回歸本來嘅面目，清明、開闊、充滿覺知嘅臨在。呢一個唔係透過努力就能夠達成嘅成就，而係放下一切努力後自然嘅狀態。了無一物被持有或者執着，執着係源於我哋嘅 grasping 去執找緊一啲嘢唔放，咁就會束縛咗我哋嘅心靈自由。真正嘅解脫係在於以好輕盈、好開放嘅態度面對生命，唔執着於念頭、情緒、經驗，讓心返返去最清明同埋自然自在嘅狀態，就好似借大家隻手，係啦，就係張開你嘅手掌，既能夠接納，亦都能夠放下，喺無執嘅當中體驗生命嘅豐富。多謝你收睇禪修療愈1分鐘呢個 YouTube channel。如果你中意我哋嘅資訊，邀請你免費訂閱我哋呢個頻道，期待喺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。拜拜。